位觀眾，我唔係移咗民嚟日本，不過嚟咗日本係的，而且確係有一段日子啦。咁咧，我呢個日本之旅嘅戲屋咧，終於要嚟啦！大家見到我成個鄧峰咁，掃把佬兵團啊！今次咧好多謝 NLT Rent a Car 即係 sponsor 我哋啦，係體驗一個一生人都未必有機會玩嘅 track day， 就係捉波。捉波呢條賽道雖然距離我哋好遠。亦都係未去過，但係我哋喺虛擬世界接觸過去成千上萬次，好可能係我全地球最熟悉嘅一條賽道。咁NLT 好把炮，今次搞咗個走行會，咁咧去捉波唔係 TC1000啊，係 TC2000啊，即係你哋平時玩 Gran Turismo 睇 Best Motoring 嗰條賽道，冇錯啦。咁我哋今日嚟咧就梗係攞車啦，高度係啱啱先到。咁咧我哋今日揀選咗咩戰車咧？for 呢個 trip 嗱，首先我自己作為掃把佬嘅非官方代言人咧，好應該支持翻掃把佬啊！咁掃把佬嘅極致係 GC8，咁雖然唔係最快，但係最有風味、最鳩係呢架㗎啦，仲要有埋3條5車牌星星拉花，嗰個味道簡直一流。咁超人都有 Crew Car 㗎，咁 Crew Car 係咩咧 ？Levoque STI Sport 呢部車講真，你平時走去 Nippon Rent a Car 要租都唔平。咁嚟到呢度，喂 Crew Car 基本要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咁隔離嗰部9代 Spec C 咧，就係呢度NLT 老闆占士嘅 personal 嘅 collection 啦。咁呢部就因為保險原因就冇得出街揸啦。咁但係唔緊要。但係隔離嗰部11代咧，犀利啦！呢個課金會員Henry Sir 嘅track day 後嘅腳車。不過咧，我哋今次落 track 咧，最主要係 GC8 Levoque 可能玩一陣，仲有嘅 FK8。咁其實同場咧仲有好多車㗎，什麼 S2000、R35、EK9，遲啲連 Mark II 都會有。咁但係我想講呢個咁嘅 line up 冇得輸啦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講時講都要揾下今次嘅搞手占士嘅，喂，分享點？其實搞捉波 track day 嗰個難度喺邊度？嗱，坦白講，市區啲咁講 ，TC2000係比 TC1000貴幾倍嘅。咁同埋個安排上咧比較嚴格嘅，佢始終係一條比較大嘅賽道，危險性比較高。咁今次唔好意思，只有 GT 現役賽車手片江龍也先至可以有乘客喺隔離坐，一般人就只有司機嘅啫。明白。咁嗱，我哋就 sponsor 啫。嗱，若果以一般即係觀眾為例啦，即係我當可能租架 FK8 為例，咁樣玩一個 track day， 可能頭尾玩4日3夜，咁樣大概係幾多錢啊？簡單嚟講咧，就係一日普通行街嘅租金後面加個0嘅啫，方便計算。OK。咁譬如你話3、4日嚟計，咁前後其實我哋簡單嚟講係送俾你嘅，大家唔好麻煩。咁但係咧就一樣必須就係話，當日我哋交唔到車，因為行政上我哋需要去做嘢嘅。咁希望係前一日攞車，中間玩，之後還車咁樣樣嘅，所以大家係冇蝕嘅。冇錯，所以咧我哋就玩得比較耐，我哋係即係頭2日喺東京遊走下影下嘢先，之後去捉波，之後再去遠少少。咁其實係啦，嚟日本而家玩咧 yen 又平係嘛，食嘢又平，住亦都唔貴，租車仲咁多選擇添。問你死未？仲去大灣區係嘛？連 ETC 都過唔到，點解？喺條片推進之前，我想問下大家，有冇試過天時暑熱嘅時候開行冷氣，但冷氣又霉又臭，落大雨嘅時候個水盆力不從心，撥得唔乾淨？我有啊。咁仲唔喳喳諗下上 HappyKing.com 用 Quick Search 功能揾下自己款車，揾翻個高效能活性炭冷氣濾網，換埋對又靜又潛水嘅水盆啦。喂，喺呢度埋單咧，寫住有得入 discount 曲喎。係啊，入埋我哋 Flat Out 專屬 discount code Flat Out 10，仲有9折優惠添啊！係喎，落咗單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上車啦，唔好阻人睇片啦。好啊，呢個車都唔係嗰個車嚟嘅。
好啦，咁咧揸咗個零鐘頭車咧，就終於由東京殺到嚟筑波啦。咁呢個咁樣嘅場地啊，筑波 Tsukuba 真係可以話由細玩到大啊！由 GT 嘅年代開始玩，玩到 Assetto Corsa， 到而家今日玩咗，終於可以嚟現場，真係揸真車揸掃把佬，真係好難得，嗰個感覺係好奇妙啊！咁本來咧更奇妙咧係應該係揸 GC8 嘅，點解會變咗11代 VAB STI 咧？咁係因為 GC8 咧就有啲故障，咁所以就 NLT 即刻安排咗佢哋嘅 VAB 俾我，都係叫掃把佬啊，都好大嘅代言人啦。嗱，儀表中心咧，我呢件都掃把佬嚟嘅，不過 cross track 冇乜運動基因啊，所以靠嘅11代去頂啦。咁雖然話就話走行會未必係好 hardcore 啦，咁但係好歹都要有啲成績拎翻屋企啦。咁所以咧隨車附送一個 timer， 咁就擺喺車度，咁就可以記錄下唔同嘅圈速。咁閣下若果玩 GT7 喺筑波揸11代跑咩圈速咧？嗱，我哋知，咁睇下現實中同 PlayStation 爭幾遠。我翻到香港，我都開個 GT7 試下揸呢部車，睇下爭幾遠。咁相信都幾失禮下。咁anyway 啦，你哋都恥笑慣㗎啦，唔緊要。喂，過嚟。Hello， 拍你相機啊？係啊，呢個係阿 Toby Chan 嘅中途，冇錯。Hello。人生勝利組喺日本住，揸住先。黐線喺嗰度架車。係啊，係黃色嘅先。喺後邊。嗱，阿 Felix 都係揸住先。哦，係咩 ？Hello， 你好 Jackie， 大家多多關照以後。係啊。咁係啦 ，Welcome to Japan 啦 ，Finally 啦，揸筑波啦，我哋可以筑波係開心啊！好啦，咁我而家去 Auto Liu Weight Reduction， 即係去呢個登笠呢個車胎彎，咁咧就去影張相。咁呢張相係貴啊，因為咧NLT 係要特登封咗成條 track， 即係包起咗佢成粒鐘去包場咁樣去影相。咁所以呢張相係難能可貴嘅。咁一陣就坐爆個掃把佬逐個落去影相影分又打卡。係咯，咁陣間見。咁頭先就影咗個張都頗為昂貴嘅大合照啦。咁而家就等出去第二個 hit。咁而家佢哋 Group A 就玩緊啦。咁其實都係世界各地嘅 track day 都係咁樣噶啦，一輪到一輪。咁我而家就排架 Toby Chan 之前揸嗰架10代後面，咁就一齊出去玩呢一陣。咁一陣俾個賽後報交啦，睇下我落出嗰陣趕唔趕到嘢。一陣睇下呢個11代喺筑波有咩發揮，有咩圈速。我喺街度同落 track 又有咩睇法一陣再同大家賽後報交。兩個圈。Thank you。為咗熟習呢個 track 咧，阿片哥龍也散咧就會帶頭車，咁就之後嗰架車咧就跟佢2個圈，近身咁跟2個圈，跟完2個圈之後咧，嗰一架車就褪到隊尾，咁之後就如此類推咁樣上。咁而家當呢條隊有4架車，咁咪8個圈咯，咁樣如此類推咁玩，咁就熟習咗之後先開始放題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出去 sighting lap 啦，就跟片江龍也散，就走2個圈先，直至呢個機會就去熟習下筑波呢條賽道啦。雖然虛擬世界玩咗無數咁多次，但係虛擬世界同真車咧，永遠都有啲距離嘅。咁我而家呢架11代嘅 set up 係點樣咧？將 center diff 校到最後區，咁就應該大概200分佈啦。咁熄咗個 traction control，track mode 都唔開㗎啦。
feel 下個動態，warm 下軚先。Yes， 嗰個 centre diff 你 feel 到佢係可以有 rotation 嗰個車尾，其實係好正。咁而家片江龍亞散咧個 pacing 就越加越快啦，開始。Hey Matt, take video. Hey Matt, take video. Hey Matt, take video.好正啊！架車自己修正嘅，一篤行油，佢自己有少少 rotation 拉翻直架車。哇！喺街係好難試得到 Subaru 呢一面。咁而家到我跟片江龍亞散啦。和油和油。
呢一隻彎係可以好放肆咁樣揈個尾出嚟，好嘅，同平時打機一樣啊！同埋我想講咧，呢架車雖然喺街度揸你覺得不怎麼樣，但係落到 track， 哇！去到市區真係好堅啊！隨心所欲，係將我平時喺街對佢有嘅信心全部都有齊晒。好，而家揈紅旗啊，停一停先。好啦，而家咧就 round 2啦，咁應該就唔使跟片江龍也咁樣行嘅，應該係自由走行。咁係咯，照教都係 center diff 教到最後，即係power 派到最後200啦，前2後8 traction 咁sport sharp 係啦，係咁樣嘅 set up 嘅。其實啲人就話，掃把佬應該點樣教點樣揸，其實落 track 就若嗰條胎唔係話好咬嘅，不如就有個尾走一走，幫輕下個頭嘅負擔咁樣入彎，好似仲好啲添。咁啊係啦，不起勿插啦，呢啲個人意見嚟嘅啫。咁啊而家涼住冷氣先，因為好熱啊，今日其實都28度啊。咁啊再加上又着長袖衫啦，又緊張啦，各樣那樣咧。係熱嘅。咁頭先隻咪咧就飛走咗，唔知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啦？但係哇，好好玩！同珠海肇慶有啲唔同。呢啲捉波嗰個節奏係都幾易容易掌握嘅。咁呢一點係同咁多年打機係似嘅。咁係咯。其實入 pit 咧有一樣嘢就係唔好拉手掣，因為其實個尾壁咧都好熱。要咁樣拉咧，其實佢係加速佢損耗。咁行得啦，行得啦。一陣翻嚟再講。好啦，而家賽道重開啦。咁暫時我睇圈速係個波子最快快嘅。我唔知你哋點樣睇。好啦，頭先咧就俾 Marshall 就警告咗啦，就話我甩尾啊。咁啊，可能或者有啲盡嘅，咁啊好啦，認真少跑 grip 啲啦。好，學咧認真啲跑啦，唔好玩下啦。忍俾休。
金盆洗手，我今日嘅 track day 咧都告一段落啦。點解咧？唔係我體能唔得，體能都唔係話好好噶啦，但係咧，我可能嘅駕駛方式比較粗暴少少咧。呢架車咧已經冇晒迫力啦。其實咧嗰啲迫力皮咧係已經掂鐵㗎啦，咁所以行街都有啲危險。咁所以呢個我嘅走行會嗰 part 咧就終止啦。咁我朋友啊 Henry 租個 FK8 咧，咁就俾一眾嘅團友慢慢咁樣咩一片朱唇萬人上，咁我就唔白嫖佢架 FK8 啦，我就過足癮㗎啦。咁啊頭先分享下我對呢一架車嗰個睇法啦，因為呢一架車今晚就要返 NLT 總部㗎啦，咁所以同大家講下我點睇呢部11代啊。其實咧，今朝由東京揸過嚟竹波咧，我對呢架車感覺係不大嘅。因為我覺得架車好似好重喎，好鈍喎。其實呢個 verdict 係同所有揸過11代嘅人，即係喺街度揸過都係會咁講。咁而事實上咧 ，EJ20呢部機器咧擺喺可能 GC8啊、7、8、9代咧，架車輕啊。我都仲覺得個低樓係還可以啊，過得去啊，但係擺喺11代個角度我就覺得係有少少重，咁就低樓喺市區揸係有少少辛苦嘅。咁但係嚟到 track 咧，嚟到竹波呢度，所有嘢都唔同晒。儘管佢用一條 Toyo 嘅唔知咩 Proxus Sport 啊，即係唔係話即係認真咩 R 胎或者超高性能嘅嘢啦，但係Symmetrical All-Wheel Drive 配 DCCD 啊，嗰套 DCCD 3個字講晒黐撚線。基本上 Manual Mode 將個 Sensitive 個動力分布派到最後，我印象中係前2後8咁上下啦。熄埋 Traction Control 入彎 Scandinavian Flick 縮油印少少迫力，另外個尾 rotation 再多啲，再俾有4個轆 Zero Counter 咁樣飛出去。我覺得呢個先係掃把嘅正宗揸法啦。有好多人就話：喂，你圈速點樣？其實對我嚟講，第一次嚟竹波圈速係點樣？不是重點啊！最重要嘅係我好難喺街度咁樣揸到部掃把路，揸到佢甩，揸到佢咁樣打橫行。咁嚟到竹波一條我都叫喺虛擬世界幾熟悉嘅賽道。掃把路亦都喺虛擬世界揸過好多次，而事實上喺現實中都做到我幻想佢做嘅嘢。呢一樣嘢我覺得係已經係超越晒我嘅 expectation， 係滿載而歸嘅。儘管我都係玩咗2個 session 啫，但係我夠皮㗎啦。咁其他團友都好滿足啊，佢哋揸 FK8 都覺得架車係神級嘅頭轆車，完全唔推頭，個尾亦都好走。咁對比起我之前喺國內試嗰啲咩肇慶啊、珠海咧，我想講竹波呢條賽道嗰個寬容度啊、易上手程度其實係幾高嘅。好容易就揾到自己嘅節奏 racing line， 就唔會話俾佢打斷。That's why 咁多賽車遊戲都會喺竹波呢條賽道度。呢架車啊，個迫力都咁強大，都係2個 session 就收皮。咁 GC8 咧原裝迫力行街我都覺得弱。咁所以其實啊 ，GC8 落 track 咧係有啲問腎嘅。咁好彩真係 NLT 有 backup car， 咁一陣呢架車就 return 翻總部啦。我哋就如無意外咧，就應該會轉陣就揸 GR Yaris， 咁再加 FK8， 再加一部 Levoque， 咁就3大日本牌子都有齊啦。咁雖然同我預期中嘅掃把佬兵團咧係有啲出入，但係即係都叫燦爛過啊嚇！嗰粒掃把星，咁都隊完咗，都仲有架 Levoque 仲撐下場。咁係咯，轉個頭。今晚攞個 GR Yaris 再睇下如何啦。咁但係11代呢架車喺街度真係不怎麼樣，但落 track 真係 truly rally star， 即係點啊？你睇下我成隻腳都係掃把星啊！觀眾們，唔知你有冇自己嚟過竹波玩？有冇嚟朝聖過咧？你又喺虛擬世界嘅竹波玩咗幾多個圈啊？嚟話你知啊！最緊要多謝 NLT， 因為真係講真什麼機器故障嗰啲其實冇人想，咁好彩嘅就係佢哋嘅準備好充裕啦。就算一架車唔得，都有另一架車，咁係咯，好玩。
除咗 like 同 subscribe， 就當然仲有撳埋個鐘仔添啦。喂，仲要記得 share 埋俾朋友喎。